我係 Nelson 啊，咁呢，而家身處嘅環境呢，就係喺德國嘅 Eurobike 啊。我哋今朝係7點先到德國 Frankfurt 呢度嘅，咁啊去咗酒店呢，因為唔太早啊，所以呢，其實佢都唔俾我哋時間 check in 啦。咁所以我哋抌低咗行李呢，就即刻嚟到會場就開始我哋啲 meeting 啦。都係我第一次嚟 Eurobike 啦，咁啊就已經見到好多嘅牌子，咁都非常之興奮啦。咁嚟緊呢幾日呢，就會帶大家睇下呢排有咩新嘢啦。Eurobike 呢個會場呢就非常之大啦，由一個館去第二個館呢，都起碼要行成5至10分鐘啊。咁我哋而家就行緊出去由第12館行去第11館啊。而家就行到11館啦。咁呢度又見到11.1、11.0啦。咁其實就算係行到個館呢，都有分幾層嘅。11.0就係地下啦，11.1就係樓上嘅館啦。咁啊 Eurobike 咧，除咗室內嘅參展啦，其實佢哋都有室外 outdoor 嘅一啲攤位嘅，有啲似 Sea Otter 咁嘅形式。咁可以睇到好多人都可能喺啲攤位度借一架車咧，就去即刻試踩啦。咁而家就同大家行返入去室內嘅展廳先。入緊呢度咧就係第12號館啦。我哋而家嚟到咧就係 Trick Stuff 嘅 booth 啊。咁 Trick Stuff 咧就係一個德國嘅牌子啦，一個精品嘅牌子，其實好出名就係佢哋嘅剎車系統啦，個剎車把啊嗰啲啦。咁個個都話佢哋嘅剎車把都係一個天花板嘅系列啦，制動能力非常之強，而價錢呢亦都係非常之貴嘅。咁唔知大家知唔知啦？其實喺上年嘅時間呢，DT Swiss 呢就收購咗呢個 Trick Stuff， 佢呢個係精品嘅牌子啦。咁所以其實佢產能同埋價錢方面呢，都係非常之少啦，價錢亦都非常之貴嘅。但係佢哋踩過嘅車友都話咧，佢嘅質量咧係冇得頂嘅。喺後邊咧，我發現咗一個好得意嘅嘢喎。呢個咧，如果冇估錯，就應該係 Titanium 3D 打印 Titanium 嘅一個 brake 嚟嘅。入邊仲有個 Trick Stuff 嘅 logo 喺入邊。咁喺後邊呢個裝置咧，就係佢哋最出名嘅 Maxima 嘅系列啦。咁可以模擬一下俾大家呢個剎車嘅制動嘅效果。呢度就係佢哋 Titanium 3D 打印出嚟嘅 brake lever。呢個身後呢部機應該就係佢哋用嚟打印 Titanium 嘅嗰個機器，3D 打印 Titanium 嘅機器。佢哋 brake 嘅組裝咧，其實都係喺德國全人手製造去做組裝啦。咁呢度都可以睇到佢哋嘅員工，佢哋嘅 teammate 喺度做緊一啲組裝。咁好似呢位就係佢哋一位同事去模擬翻佢哋喺 workshop 嘅時候嘅組裝嘅情況。呢個就係佢哋嘅 3D 打印嘅一個 brake lever。有咗呢個 3D 打印態嘅技術，希望佢哋產能又可以更加增強啦。咁同埋 DT 其實都收購咗佢哋嘅公司嘅，咁希望產能更加好嘅時候呢，咁佢哋 lead time 啊交期又可以好啲啦。咁我哋都可以帶呢個品牌俾大家啦。呢一架呢 Pinarello 應該就係 Filippo Ganna 所踩嘅嗰一架車啦。呢個佢嘅 Top Ganna logo。仲有一個3D 打印嘅一個車把，非常之靚。咁喺前邊呢，好多人圍住啊，就係呢100%應該第一個全3D 打印態嘅一架車。成架車都係 3D 打印 Titanium 嘅車。Because we think that if we want to integrate this frame into the market,
we shouldn't be good. 咁啊，價錢我記得咧就應該都成萬幾蚊歐六， Okay, very 非 nice, 常之 but 貴， I'm not gonna buy it. 但係都非常 So 之 we 精 really 品。 want to be a rideable bike. Yeah. Okay. But yeah, if it's like 5,000 or even less, then it will be like. 咁啊，嚟到後邊就係 MIPS 嘅攤位啊，呢度就係 MIPS 嘅攤位。入邊咧係可以喐嘅，咁啊去抵擋呢個旋轉嘅衝擊啦。呢度就有一系列佢哋有用 MIPS 嘅科技嘅一啲頭盔啦。咁呢度有一個非常之熟悉嘅頭盔就係 K Plus 啦。咁佢都係用 MIPS Airnaut 嘅頭盔啦。咁喺歐展咧都非常之開心見到 K Plus 嘅蹤影喺度啦。就係外國好出名嘅 Cargo Bike。而家就行緊去8號館啊！我哋咁啊，而家嚟到 Cat Eye 嘅 booth 啦，咁呢度就有佢嘅公司嘅一個歷史啊。咁喺1946年成立，咁以前 Cat Eye 嘅 logo 就係咁啊，1964年，然後其後就改到而家用緊嘅 logo 啦，就有 Cat Eye 個樣啦，1989。咁同埋佢哋一系列以前生產嘅產品啦，然後到今年嚟咧就係佢哋嘅70週年啦。喺2024咧就係佢哋嘅70週年嘅 anniversary 啦。咁啊大帽嗰位咧其實就係 Cat Eye 嘅社長嚟㗎，行緊去 Swabi 嘅 booth， 非常之大啊！呢個攤位。咁呢度就係佢嘅 Gravel 系列啦。咁有出名嘅 Gravel 就 G1 啦，有唔同嘅 G1， 同埋最新嘅 G1 RS。咁你可以睇到有啲鯊魚紋嘅一個紋路啊，差嘅紋路。咁啊 Swabi 前排都有發起咗一個就係回收胎嘅一個計劃啦，一個 program 啦。咁就係喺呢度可以睇到佢哋為環保咧都貢獻咗好多嘅。佢哋嘅 recycling system， 咁呢度就有講佢哋點樣 recycle 啦，每個步驟啦，然後當中可以 recycle 嘅物料啦。咁啊行到呢度啦，就係佢哋新嘅 downhill 嘅胎啦，叫 Jackie Chan 啦。咁我唔知係咪由呢個 Jackie Chan 去 reference 翻嚟嘅呢個名。咁咧 Jackie Chan 咧其實就係一個新嘅 downhill胎啦，咁就有名你叫啦。佢啲膠咧係好 tacky 嘅，而佢就輕過而家嘅Magic Mary 嗰隻胎嘅，但係佢就唔係取代佢嘅。咁所以 Magic Mary 同 Jackie Chan 咧都會同時間係喺佢 product line 度啦，只不過係多個選擇，就係一個輕身啲嘅一個 downhill 胎啦。咁呢度講過佢係 Commercial 嘅 team 嗰度有用緊啦，咁啊都有攞過好多獎啦。喺公佈之前已經有用緊㗎啦。咁呢個就喺上面個 team 嘅 bike 配上佢哋新嘅胎叫 Jackie Chan。呢個係 Swabi 新嘅叫 Air Max 一個 Spark Light 嘅 sensor， 咁其實就係擺喺個輪胎上邊啦。即係呢個嘢咧，會介紹俾你就係佢 recommend 你條胎打幾多氣啦。然後如果你條胎可能有 puncture 或者漏氣咧，佢可以 connect 去你個Garmin或者 Wahoo 啊嗰啲嘅咪錶度咧，咁上面就會顯示俾你聽話，你條胎好似漏緊氣喎，或者呢個氣壓少咗咯。咁所以佢呢個就係佢哋全新嘅一個 Smart Bike sensor。咁呢度再補充一下啦 ，Swabi 嘅新 logo 啦。咁其實 Swabi 咧嘅意思咧，其實就係燕子啊。咁所以佢哋而家嘅新 logo 咧，嗰個雀仔嘅其實就係燕子嚟嘅。咁每個攤位都有佢哋自己周邊產品啦。呢個頭先我所講嘅燕子啦，跟住有佢哋嘅 catalog 啦，有啲水壺啦。咁我覺得呢個新嘅 logo 咧，就俾一個 refreshment 佢哋個 brand 啊，咁樣一個年輕啲嘅感覺。我行咁多 booth 咧，就覺得即係 Swabi 呢個 booth 係最靚啦。咁喺出邊又俾人
坐下傾偈嘅地方，入邊又有食嘢嘅地方啦。喺 Swabi 呢個booth 隔離咧，就係 Celly Royale Grip 嘅一個 booth 啦。咁佢呢度有寫啦 ，Born Again， 跟住佢哋嘅 commitment to give new life to production scraps 啦。咁佢其實呢個箱入邊咧，全部都係一啲用唔到嘅座位啊。咁佢哋嘅目標就係收集咗呢個。Hello. Yeah, YouTube. I'm from Hong Kong. Say hi. You guys want to say hi? Hi. 跟住佢哋嘅目的咧就係 collect 啦，就係收集呢啲座位啦，擺晒即係用唔到嘅座位啦，唔可以再踩嘅座位，跟住 crush it 啦，就將佢磨成粉啦。佢呢度睇到呢個 black powder， 咁然後再 recycle， 將嗰啲粉末再擺去一個 shape 入邊啦，即係可能個帽入邊咧倒翻帽啦，再加翻其他少少物料咧，去做一個全新嘅座位。咁呢個座位就係一個 recycle 咗，用 recycle 物料去做嘅座位，即係佢將舊嘅座位用唔到嘅座位變翻做一個新嘅座位，再即係賜予翻佢嘅新嘅生命啦。咁目的都係減碳排放同埋更加環保啦。咁講少少 Celly Royale 就係佢哋 group 咧，就其實就係有 Physique、Tran Brothers、Brooks、Pellet 同埋 Pena 㗎。咁我哋代理嘅咧就有 Physique 同埋 Tran Brothers 啦。呢度就係有佢哋嘅一個對環保嘅一個方向，一個 direction 同埋佢哋 commitment 咯。見得最多咧，其實就係電車啊。咁可能因為喺歐洲啦，電車就非常之流行啦，所以我今次喺展見到嘅嘢咧，真係70%都係電車有關啊！電車嘅 accessory 啊，或者係好多唔同嘅電車品牌咯。咁啊，呢度有一架車就睇落 full carbon 咧，就非常之輕，咁都係有 SLF 喺上面咧。睇落呢個價錢咧，都係非常之貴嘅，24,500蚊呢個歐羅呢一架車。咁啊喺呢度咧就係 SLF 嘅大導輪啦。咁呢隻色咧就係特別色嚟嘅，其實就係阿士丹拿車隊都用緊嘅。咁我哋香港咧之後都會有呢個特別色帶俾大家。咁啊而家嚟到戶外咧，就去到 Mavic 呢個攤位啦。咁喺呢度睇到佢哋嘅頭盔啦，呢度佢嘅 Urban 頭盔 Speed Series 啦，嘅 D-Max 嘅山地頭盔，公路啦 Conte Ultimate 啦，咁其實都係同佢嘅 Link 嘅 model 名一樣嘅，即係公路就用翻公路嗰個 model 名，跟住山地又用翻山地嗰個 model 名啦。咁喺我前邊咧就有個車隊嘅車啊。呢個就係 SLR model 啦，佢嘅前拎啦，65 disc Cosmic SLR 65 disc 啦。咁呢度咧就係佢嘅碟拎，就係 Conte Ultimate UST。呢度咧就係 Cosmic Ultimate 45 disc 啊，就係非常之輕，全部都係用碳圈、碳拎支、碳盒去做嘅呢個輪組。同埋呢度佢哋都今年 Eurobike 咧都攞到一個獎啊，係一對 Cosmic Ultimate disc。45 disc。除咗呢個 Cosmic Ultimate 45 disc 咧，喺後邊呢度咧就有佢哋全系列嘅一啲 link 啦。喺我後邊咧就有個得意嘅嘢啦，就係 Mavic 佢哋最新出嘅一個 project 啦，就係 e-bike 嘅摩打。咁呢度就有架車係用上咗佢呢個新嘅 Mavic X10 嘅 e-bike motor。咁呢度就近睇佢哋 Extend by Mavic， 咁佢哋嘅摩打咧叫 Extend。咁就摩打連接佢啲，呢個就叉電嘅器啦，然後呢個就係佢嘅電池啦，然後佢呢個校速度啊嗰啲嘅控制就喺呢度上面，喺個 top 出度控制。咁啊呢度就係即將出嘅 D-Max Downhill 啦。咁其實佢就係25週年嘅一個 limited edition 嚟嘅。咁啊用咗
Mavic 最興或者最 iconic 嘅一個黃色啊。咁嚟緊應該係下年年初就會帶到俾大家。有一半以上咧，全部都係 e-bike 有關 e-bike，然後 e-bike 現場咧，去 custom paint 佢有呢個車架。Danny McGaskey 同大家喺度簽緊名，睇下同啲 fans 影相啊。Mountain Bike 之父嘅 Gary Fisher 咧就傾咗好耐㗎啦，咁啊非常之 nice 嘅一個人啦。喺前面咧，我就睇到一個非常之特別嘅嘢，就係呢個可遇不可求嘅 Victoria 粉紅泰 Corsato 環意版啊！我買咗呢個食，又加杯啤酒啊！喺德國咧，啤酒應該平過水。